隻係小熊貓聰聰，佢而家係利用緊佢自己嘅脷清潔佢嘅爪子。佢嘅毛係棕色嘅，身長係大約60至70 cm。佢嘅居住環境有樹，佢仲有自己嘅一間屋同埋一盆水。呢個就係佢間屋。屋隔離仲有啲設施可以俾佢玩下爬下嘅，仲有個小樹窿可以俾佢捐。佢嘅鄰居有鯽魚同大蜆，呢條就係大蜆啦。佢係瀕臨絕種嘅動物，同埋係世界上最大嘅泳魚，身長可以達到2米。除咗大蜆之外，小熊貓嘅鄰居仲有鯽魚。呢隻係爪夢，佢哋係群體生活嘅動物，佢哋喺非洲南部生活嘅，佢哋嘅居住地方係沙漠。佢哋群體生活嘅時候，有一隻會站崗，呢隻就係站崗嗰隻啦。佢哋會分工合作嘅。佢哋有彎曲嘅尖爪，擅長喺沙地嗰度挖窿。呢個係佢嘅棲息地方，呢個係佢嘅玩具，呢個佢有個小隧道可以捐下嘅，同埋呢度有飲水器。呢隻係爪夢，佢哋係群體生活嘅動物，佢哋喺非洲南部生活嘅，佢哋嘅居住地方係沙漠。佢哋群體生活嘅時候，有一隻會站崗，呢隻就係站崗嗰隻啦。佢哋會分工合作嘅。佢哋有彎曲嘅尖爪，擅長喺沙地嗰度挖窿。呢個係佢嘅棲息地方，呢個係佢嘅玩具，呢個佢有個小隧道可以捐下嘅，同埋呢度有飲水器。